好，今日我會介紹呢個咧，去到邊都用得嘅 Turbo Cool 啦。咁去到邊都方便可以沖到。咁啊，因為為咗測試咧，我今日就用咗一個15克嘅粉啦，我會用到磅。咁你平時沖其實唔用磅都得。咁啊，呢度用一隻尼加拉瓜嘅淺焙豆啦。咁我會用92度嘅水溫。咁你平時沖咧可以煲滾倒落個水煲度倒落都得㗎。咁我哋倒翻咧255克嘅水落去啦。咁但係其實咧，你平時沖咧就差唔多倒到去咧滿呢個位置就得㗎啦。咁你根據自己想飲嘅濃淡度咧，就倒多倒少水啦。咁如果你想個我哋經過測試，如果你想個風味咧更加飽滿咧，你其實可以選擇攪下佢嘅，但係呢個唔係一定嘅。咁如果你想個風味再均衡啲，你就可以咁樣做啦。然之後呢度有個掣嘅，咁我哋撳住佢咧，大概3秒咧就會着燈。咁幾分鐘之後咧，佢自己就會抽落下邊。咁呢度有個蓋咧，到時可以扭翻埋飲就得。咁我哋俾啲時間佢，而家呢個時候我哋可以做下其他嘢，翻嚟就有咖啡飲。咁我而家已經開始咧抽緊落去㗎啦。好，已經抽晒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只要扭翻開佢啦。
咁呢度個防漏蓋咧，就可以代出加入。咁你飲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咧，佢個口感上咧，都會比較 body 會比較厚啲，因為有壓力啦，同埋有濾網啦。咁啊，所以攞出街飲咧，已經可以好簡單咧，咁有一杯好好嘅咖啡。咁你只要需要根據你自己喜好咧，好似頭先講咧，用唔同嘅粗度同唔同嘅水量咧，就可以調配一杯咧，好方便沖到嘅一杯嘅精品咖啡。咁我哋最後咧清潔咧好簡單啦，就成個攞去等一等。咁咧將入邊嗰塊金屬濾網咧就攞翻出嚟清洗，咁就可以好方便又再沖口。